係呢度公眾場合嚟㗎。但係你對住佢哋影相。係啊係啊，點解咧？私隱嚟㗎嘛。有咩私隱啊？呢度公眾場合有咩私隱啊？睇下你手機啊。我點解要俾你睇我手機咧？我見到你影住我先生喎。係啊。係啊，你 delete 咗佢啊！咁激動嘅？你影我先生喎，你快啲就 delete 咗佢嚇。咁激動嘅？我先生嘅相點樣影佢啊？係啊。我 delete 咗佢啊！咁我唔 delete 會點咧？我唔 delete 會點樣？呢度公眾場合嚟㗎，小姐。真係啊！真係啊！好奇怪咯。點解會過分啊？你唔好騷擾我哋啦！你唔可以影我。係又話見證人啊嗬？又話見證人啊嗬？你唔好擁我，你唔好擁我。呢度公眾場合，呢度係咩地方？你話我聽。你屋企啊？私人相咧，我哋可以報警拉你。係啊，報唔報警咧係你嘅自由嚟嘅。我想問先生啦，呢一度咧有一個。咁呀，係啦。啊！你咁早就騷擾我哋，你都算好犀利喎，係咪先？都可以啊，可以啊。呢個人都幾犀利喎，聽聞講好似你啊，係想講乜嘢咧？睇下先，換個地方。換個地方啦，可以啊，俾人影相。係佢喺我哋身邊都係。Hello，係咪又話見證人啊？喺度都冇用。中央長老團嘅安東尼去咗邊度啊？中央長老團嘅安東尼去咗邊度啊？早晨啊！你哋認識中央長老團嘅安東尼嘛？你頭先影我做咩啊？我頭先唔係影你啊，先生。呢度係一個公眾場合，有咁多人喺度，咁多人喺度，點解你覺得你係主角咧？點解你覺得你咁重要咧？你嗰個鏡頭對住我㗎頭先。鏡頭對住你啊！得啦，算啦。真係好搞笑喎！呢個咁大嘅地方，你點解會知鏡頭對住你咧？要話堅姐係咪做緊傳教嘅工作啊？我帶咗聖經嚟喎，不如大家討論下你嘅聖經、你嘅真理係咪真嘅？請問中央長老團安東尼而家去咗邊啊？有冇一位叫安東尼三世㗎？你哋嘅教會係咪公開㗎？點解安東尼可以突然間消失咗嘅？可唔可以講下？Hello，我想問下咧，要話見證人嘅中央長老團安東尼去咗邊？嚇？你係咪讀過聖經嘅？我自己喺教會讀咗好多聖經，我每年將成本聖經咧66卷書讀完一次以上。我想問點解你嗰時會讀聖經嘅咧？我讀聖經想認識上帝，但係我見到耶和華見證人根本唔係教緊聖經。點解咧？係我因為問緊你咯。我而家俾個圖你睇啊！唔使睇啊，你就咁講出嚟得㗎啦。你我想問下中央長老團聖經入邊有冇呢個字眼啊？中央長老團，你話俾我聽點解你會即係覺得我哋唔合乎聖經咧？因為你哋教緊嗰個耶穌係邊個啊？天使長米迦勒咯。你而家有冇奉耶穌嘅名禱告？咁有冇講天使長咧？有冇講一節經文叫耶穌是天使長米迦勒？你俾聖經有天使長，聖經有撒旦添。有冇耶穌？有，咁就係一齊㗎啦。咁聖經有講耶穌，亦都有講上帝。咁耶穌係咪上帝？我想問啦，聖經有冇基督徒？聖經有基督徒。你叫咩名？我叫咩名？咁你叫咩名？你講咗先啦。你問我嘛？你嘅名介紹下先啦。喺聖經裏面出現啦。冇喎。點解你會話你係基督徒咧？因為我相信聖經入邊講緊耶穌咯。哦。但係你相信緊嗰個唔係聖經入邊嘅耶穌。係。咁中央長老團冇喺聖經入邊出現過，點解會係咧？既然你話你係基督徒，又冇呢個名喺聖經裏邊，因為聖經入邊話咧，信耶穌嘅人咧喺使徒行傳第11章26節嘅話係咧，嗰陣時安提阿嘅時候咧，被稱為基督徒嘅。咁所有跟隨耶穌嘅教導嗰啲門徒教導嘅喺聖經入邊所講嘅內容嘅人咧，信耶穌嘅內容咧，就係講緊我哋係跟隨耶穌嘅人。但係我見到咧，比對咗聖經之後咧，我好坦誠咁樣知道咧，耶和華見證人嘅信嘅咧，從來唔係根據聖經，係根據守望台嘅刊物去寫嘅。係啊，先生，你係翻緊邊一度聚會啊？係啊。咁你對聖經嘅了解係基於乜嘢咧？我對於聖經嘅了解係基於聖經66卷書，由創世記到啟示錄，每年睇完一次以上嘅。請問先生喺過去1年你睇咗幾多次聖經啊？你喺過去嗰1年睇咗幾多次聖經啊？睇聖經睇咗咁多次，就證明你覺得你聖經就啱㗎。
係咪咁樣咧？嗱，我起碼我熟悉聖經，我可以用聖經，去指責法利賽派嘅時候咧，係你哋都運用聖經嘅喎，係但係又運用傳統咧，係蓋過聖經喎。我哋不如睇下，你講下邊一節經文啦？既然你揾用一個嘅時候，係邊一節經文啊？我而家打開。你睇過聖經，你我睇過聖經，你引用聖經先啦嘛，咁你咪講下邊一節經文咯。先，咁你既然你咁熟悉聖經，就不如問翻你咯。你唔知係邊節經文啦？你話你有冇睇過法利賽派耶穌用咗成個馬太福音你記得成張聖經？咁你知唔知馬太福音最開始嘅時候，耶穌點樣教導啲門徒啊？法利賽派人咧，淨係識講，佢哋唔做嘅。耶穌話乜嘢？下一句講啊！耶穌話乜嘢？下一句係乜嘢啊？我哋就唔會背聖經嘅。你唔會背聖經嘅，又話啲人唔背聖經嘅。你咁犀，梗係唔會背聖經啦。唔會背聖經㗎，哦。邊個經文話俾你要背嘅咩？嚇！邊個經文唔使啊！我將你呢個話語藏在心裏。詩篇119篇102至105節。講咩嘅？係講緊上帝嘅話語，係我哋路上嘅光。腳前係單，路上係光。仲有就係咧點啊？可能我背得可能少少嘅啫。啊，唔會，我請教你啊嘛。咁其實我都請教你。我哋要將上帝嘅話語藏在心裏係咩嚟嘅咧？了解咧，係咁啊，即係你又請教我哋，咁我哋都請教翻你啦。係。如果你唔了解，中央長老團喺邊一度啊？係咪先？中央長老團喺邊一度啊？你哋話三位一體呢個字母喺聖經出現，所以反對啊嘛？呢個係你嘅自由。係。你話背啊？點解要喺邊度背聖經係必須嘅咧？咁唔將上帝嘅話語藏在心裏，你點知真理係乜嘢？藏在心裏邊同背係唔同嘅喎。係嘛？咁詩篇第1篇話晝夜默誦上帝嘅話語係點樣默誦啊？知唔知咩叫背啊？背同默誦有咩分別啊？有分別。你講嚟聽下，我請教你啦。我睇到詩篇第1篇話，你讀過書㗎啦。通常啲老師叫啲學生話：聽日交功課要背呢一章咁樣。係。你讀過書啊？咩叫背啊？背就係將個內容記喺心入邊咯。記喺心啊？唔啱嘅。記喺心。記喺腦入邊唔啱嘅。同背到係咪兩樣嘢嚟嘅咧？哦，你繼續講啦。你冇背過㗎，其實。我冇背過，我真係唔知喎。俾你講到，我都唔知啦。其實。我擺喺心入邊，如果你話唔係背嘅，咁就唔知啦。背嘅。翻返去頭先個問題啊，先生。背嗰啲都唔識嘅話，中央長老團呢個字眼聖經有冇出現？基本嘅知識咧都係要嘅。不如果你繼續講嘅時候，好啊，我哋又翻返去睇下你啲教友係做緊啲乜嘢啊？各位耶和華見證人朋友，你哋好啊，早晨啊！各位耶和華見證人朋友，你哋好，早晨，做緊傳教工作嗬？咦，太太你小心你把遮啊！你唔好整到我啊！係啦，你遮還遮，唔好整到我。耶和華見證人朋友，你哋好 ，Hello， 呢個係咩嚟㗎？我哋做緊影我啊？唔係，做緊討論。OK， 你哋討論緊啲乜嘢？你分享下。所以我哋咧要學習要忍耐，係有啲人嘅弱點啦。係。咁我哋先可以同佢哋做朋友嘅，就唔會話我哋每次我哋都記下對上天點樣得罪我哋啊。啲咩嘅？阿黃生唔該你行開啦。唔係，你個朋友叫我聽下，係。好唔好啊？你個朋友叫我聽下。叫你教會嘅牧師去教下你㗎。我而家喺公眾場合見到有班人好似想傳聖經，我好感興趣。哦，點解咧？點解咧？所以我哋咧要學下點樣去。好啊。好似真係怪。先生你好，你係咪耶和華見證人啊？係。係。你覺得你嘅信仰係咪完全建基喺聖經上面啊？當然。咁你覺得聖經入邊邊度提過中央長老團啊？邊度提過中央長老團啊？你自己打開聖經就知啦。你有冇聽過安東尼三世呢個人物啊？我唔認識。佢係咪中央長老團嘅一份子啊？2023年突然間消失咗，你係2023年之前入咗教未啊？中央長老團係聖靈所任命嘅喎。我唔認識。你唔認識中央長老團？你歪曲咗我。係，你唔認識乜嘢啊？咁，我俾機會你講，你唔認識乜嘢？我唔認識你講嘅。你唔認識中央長老團？你唔認識安東尼三世？我唔認識你講嘅嘢。
我講咗啲乜嘢？我問緊你，耶和華見證人係咪有中央長老團嘅？係咪有中央長老團㗎？但係如果你哋會如果一陣間嗰位王咧跟住我哋咧，我哋係可以報警嘅，因為佢跟蹤我哋。係啊，如果佢跟住我哋就可以報警㗎。耶和華見證人係咪做緊傳教嘅工作啊？我帶咗聖經嚟喎，我帶咗聖經嚟啊！耶和華見證人 ，Hello， 我帶咗聖經嚟啊！你本身係咪喺教會都讀聖經㗎？咁你覺得你教緊嘅聖經係咪真係根據聖經而教？譬如咧，你覺得喺聖經入邊有冇講到中央長老團啊？